你當然係令到張相更加完美啦，即係你一定要有呢個對抗失敗，係啦，即係你要睇到佢嗰個哇空霸嘅感覺，頂到側邊嗰啲冧低晒啊咁樣，哇！嗰張相。你收落，呢球波仲唔係我嘅？你知係啱啱到揮波係唔見波喎。下一秒就發現自己瞓低。我發現我跳起其實等於人哋冇跳咯，其實真係你淨係呢一個，你淨係呢一個腦入邊嘅畫面都畫半集㗎啦，可以。我淨係 picture 自己嗰下玩契咁放低到嗰度。就係已經係會由小學開始嘅球賽記起，開始未識咁多嘅時候到學識，到呢一下仲唔係好機會咧？跟住點知下一秒瞓低咗，1秒變黑，咦？係啊，點解啊？我係咪頂中咗個波暈低咗啊？跟住一醒翻見到對面喺度慶祝，哇！其實都差唔多，係成個畫面都真係。所以呢度半集就係呢一球半集，動畫一集。加翻聲效，以為自己頂到。唔係，即係你就係啦，嗰個黑嘅畫面一擘開，跟住話聽到係嗰啲歡呼聲，以為做咩？我係咪頂住呢個波為我歡呼？跟住再翻一個波。佢係龍公子嚟㗎。係啊，跟住你就睇一個畫面，因為你對住龍妹嘛，望到阿 Ken 好頭，好即係好懊惱嗰啲樣，跟住就見到交嘅，佢交嘅，交失咗啫。走一步。你側邊啊嘛，側邊有人落咗嚟幫你啊嘛。我唔會咁樣同教練。我俾機會你打。俾機會你。有啲擦鞋。教練俾得好多，呢個就係哇！差啲入嚟嗰度擺上嚟。機會機會。係咯，即係嗰個左腳虎頭嚟㗎嘛。It's okay pass.
對人都紅色嘅咁。證明我哋嘅實力。但係其實佢一個我覺得真係勁，即係唔係我睇佢哋阿威同佢一齊咧，即係唔係即係某程度上你譬如你睇咩球衣啊、冇一個話特別渣，冇一個特別嘅，咁樣先難踢啊嘛。同埋佢全部都一齊好勤力。係啦，就係咯，呢個就係個重點啊！你明唔明 Andrew 冇一個會唔用。我 feel 到嗰句説話後邊好似有啲係啊，話緊你哋咯，後面都多得太。我聽到。我有走出去啊！頭先走落去。1分鐘。我睇住咯，拉人唔拉人。呢度。哇！始終菲力都係過唔到 Benny。對到都係最鬼憎嘅。我想話西班牙係踢得好啊，但係我好憎佢嘅踢法。冇人過到 Benny。喺度瞓着啊！呢個波。係啊。係唔係喺度猜？哇！波。受傷嗰個玩啦，你個早啲起身我攞到啊！有 Marvin 喺度嘛？ Marvin 戳穿啦。Marvin 係唔喐啊！Marvin 我頭先先冇喐咯。Last play。加害你啊！有啦。吸得嚟。哦。佢想搞咩啊？你又睇到足球小將嘅畫面啦！你睇下，又係呢啲。完全瞓喺度啊！嬲啊！嬲到 game 啊！見到紅色就揸啦，我手唔關你事，我知道。唔關你事。OK。唔關你事啊！係最尾嗰腳嚟嘅，絕殺！先踢佢側邊就It was the last touch. And he's standing right there. I thought you cannot. Oh my God, no. I thought you cannot pass. Someone blocked. No, because I see you standing there. Yeah, I just want to go to the corner. Corner side. How's it even possible? Amazing.咩啊啱啊！救人啊！救人啊係嘛？要你啊！踢左翼啦！好攰啊！佢哋每一個人都係咁走每個出嚟跑，係啊，即係 Francis 跑完就到 Philip，係喎。跟住臨咗都冇晒，跟住 Ken 入晒嚟跑，我咪要換幾個人，要換幾個左翼出嚟。入走。一個人喺度流，我已經唔想埋，就係等佢射嘅時候打落去。冇啦，我出親佢就會輸過，關事，真係關事。幾犀利咯！我兩個平排都唔敢過，都唔敢埋佢。逼佢。俾人搶咗一
開始涼，係啊，開始涼。8月都未到。嗰啲乜鬼嘢薑汁？